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imon，今日會教大家整一個好簡單、易整又好食嘅菜式，係酸辣土豆絲。咁材料就薯仔啦，有一條辣椒啦，有少少米醋，有少少雞粉同埋少少鹽。咁其實都係簡單基本嘢嘅啫，好容易整嘅，屋企好方便嘅，同埋就酸酸辣辣，好好食嘅。通常就越食越上癮㗎喇。薯仔首先咧就切片，再切成條狀先啦。越幼細就越好，如果唔係炒出嚟咧就變咗薯條噶啦。咁話咁快切完啦，呢度我過咗場先。咁切完之後咧就記得一定要攞凍水沖翻乾淨佢先，因為薯條你切完之後咧佢就係好多澱粉黐咗喺面嘅，咁一定要用凍水沖多佢幾下，等佢沖走晒澱粉，咁炒出嚟咧先會爽脆嘅。咁就洗多佢幾次啦，洗到咧你摸落去咧係唔會有滑潺潺嘅，即係代表咧已經沖走晒佢表面嘅澱粉啦。咁另外辣椒就切翻細細粒啦。就如果你中意食辣啲嘅話，就可以加多半條落去。不過一條嘅話就啱晒大眾口味啦，通常都好。咁而家咧就落埋啲油落個鑊度燒紅佢先。咁等一陣啦，再落埋啲辣椒，爆香個鑊，等個辣椒味出咗嚟先啦。咁點解呢個 channel 會叫做旅行煮到呢？因為其實我本身就好中意旅行嘅，咁就都想有個地方可以分享下一啲旅行嘅嘢啦。希望對你哋有幫助。如果你想去嗰個地方，可以攞到更加多資訊啦。另外，其實我好中意煮嘢食嘅，咁都想分享一啲簡單易整嘅好食嘅菜式。咁你學咗之後，可以整俾你中意嘅人食啦，你爹哋啊、媽咪啊、情侶啊嗰啲。好，咁而家咧，我哋爆到個辣椒味出晒之後咧，就落埋啲薯仔絲，用翻大火快去炒，大概炒1分鐘左右啦，炒到佢變色為止就 OK 噶啦。咁第一集就講交通先啦，我哋入西藏主要有飛機啦、火車啦，同埋搭順風車、途達或者係大巴嘅，即係陸路啦，總之。咁我嗰陣咧就係由香港出發，喺廣州搭火車30幾個鐘去到青海嘅。咁由青海之後咧就玩咗一輪之後咧，就開始我哋咧就搭順風車啦。其實我哋嗰陣就5月度就係旺季之前，其實就比較容易搭到呢個順風車嘅，因為聽啲司機講咧，佢哋就話如果旺季嘅話咧，其實就好鬼多人喺嗰度搭順風車嘅，基本上講就供不應求。咁點解嗰個咁流行咧？又要講下啦。佢哋嗰度咧就好多司機咧自己揸車入去咧就好鬼悶嘅，咁就其實你都係俾個機會俾佢啊，有個人搭下佢車同佢吹下水，其實都係一種旅行嘅交流，都幾開心嘅。咁嚟翻呢度調味呢度咧就落少少鹽先啦，跟住咧就會落翻半殼雞粉，就唔使太重味嘅，其實鹽同雞粉就比較清淡普通。咁但係呢個就一個薯仔份量嚟嘅啫，如果你落2、3個嘅話咧，就自己對應翻啦。另外白醋咧就落4大湯匙啦，白醋呢個就主角嚟嘅，俾佢酸味嘅。記得落完白醋之後咧，就大火快炒翻乾身佢先。就如果你炒得太耐嘅話咧，其實白醋啲味咧就流晒，咁做個菜就唔會再酸噶啦。好，咁開火就兜翻啦。講到咩咧？搭便車就其實係啦，即係一個好嘅機會嚟嘅。同埋我始終覺得你搭陸路車咧係比搭飛機啊、搭火車都更加好嘅，因為你真係有時間去好好欣賞沿途嘅景色啦，例如可可西里無人區啊。如果你係川藏線嘅話咧，其實你會經過四姑娘山啊，一啲雪山喺雲南，你都會睇到玉龍雪山。其實入西藏嘅旅程係由喺你入藏嘅路上面嗰刻已經開始啦。你沿途你未達到西藏省，已經見到好多經幡啊，你見到好多西藏嘅文化，其實係一個循序漸進，一個好有啟發嘅旅程嚟嘅，我覺得。好啦，咁第一集就講到呢度先啦。始終推介大家如果有時間嘅話咧，就真係搭便車啦，唔使怕醜嘅。佢好舉隻手指公，早少少啦，同埋最緊要朝早9點
到嗰個位，然之後你舉起手指公就等個零兩個鐘。如果有女仔嘅話咧，就應該好容易成功噶啦。飛機啊、火車嗰啲就趕時間先用啦，盡量係啦。咁而家炒完之後上埋碟啦，最後就整翻個好老土嘅 pan 嘅咩啦。咁呢個簡單又酸酸辣辣嘅土豆絲就完成啦。下次再見大家。